風麻薯波波係近排嘅熱門小食，佢外皮酥脆，裡面煙煙韌韌，幾種唔同嘅口感，一定食到你停唔到口啊！大家睇下點做啦！開始之前，大家記得訂閱、分享同埋按 like 啦！首先嚟做個脆皮，材料好簡單㗎咋，將無鹽牛油、糖、鹽撈埋一齊。最後加入低筋麵粉，繼續撈到佢成一嚿。拎出一半嘅麵團，加入可可粉撈埋一齊，呢個就係朱古力脆皮啦。拎個保鮮紙出嚟，放上混合好嘅麵團，另一份原味都係同樣嘅做法，搓成長條形放喺雪櫃雪凍佢。跟住我哋會做個麻薯波波。先將牛奶同埋牛油混合，跟住再加入砂糖，混合好之後呢，加入高筋麵粉。呢個時候熄火，慢慢咁樣攪到佢成一團。跟住分3次加入木薯粉，繼續撈埋一齊。最後加入蛋液，唔使一次過加晒㗎，見到個麵漿有流動性就 OK 㗎啦。
完成咗之後呢，擺入支花袋，慢慢擠出一個大波波，喺個麵團上點啲水，再放上之前雪凍咗嘅脆皮。預熱焗爐180度焗大概30分鐘，見到個脆皮裂開得咁好睇就可以出爐㗎喇。但係記得一定要焗透佢啊，如果唔係出爐嗰陣就會扁晒㗎喇。